嘿，hello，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裝修大爺翁家豪。上次咪同大家講過話要影，上次咪同大家講過話要拍片嘅，拍下集嘅係咪啊？嗱，咁咧就應承咗大家啦，當然。我哋睇下我個腳先，都幾粗咁樣，講下笑啫。嗱。呢個牆點解適合呢種叫做2、4法呢？咩意思呢？2係即係一組啦，一 set。我哋一 set 裏邊係有兩個嘅，兩個車為一組，兩架車為一組啦。不過呢，當然啦，其實你要注意翻一樣嘢就係、實際上嚟講係唔會有咁多箱俾你搭嘅。正如我而家咁樣影啦，你哋發現到啦，係咪？唔會有咁多箱俾你搭。咁我哋點算呢？將嗰啲零散嘅，我哋將呢啲零散嘅就擺喺側邊。呢啲咧，係嘛？我要舉高部機，我先睇到係咪啊？即係將我哋嚟講咧，砌到佢平咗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可以去做嘅。當我哋砌到佢平咗嘅時候，我哋就堆埋佢堆啦，係咪？之後就好似咁樣啦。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想去附近一啲超市去執貨嘅，執一啲箱嘅冇問題，咁就按我指示，好似咁樣做。就呢個係秀茂坪商場啦，一個1樓嘅平台嚟嘅，就係咁啦。1樓嘅平台，不過呢個 set 呢，我哋留意翻就係我哋大家身處個環境係有啲廚餘桶啦、垃圾桶喺度啦，又有好多嘢落去啦，茄哩呱啦嘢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其實點樣做好呢？我哋要做好簡單嘅啫。我哋用翻叫做2、4法，係咪？用翻2、4法啦。兩架車為一組，我哋擺翻個可能3、4組啦，咁樣啦。我哋擺翻個3、4組就可以啦。雖然呢條片長啲，我啲長氣啲，不過我相信一個字幕都唔使嘅，就係咁啦。各位網友，拜拜，下集再見。我會繼續拍片㗎啦。